潤之前交付嘅呢啲全部都係磚上床，所以有一啲污漬油漬其實都唔係好十分之會更加方便去打掃清潔一個衞生嚟啦嚇。咁其實咧呢啲咧全部都係之前原發展商交標嚟嘅。哇！呢個係麻雀台係嘛？2合1嘅，食飯都可以用啦，麻雀台亦都可以用。咁窗簾全部都係有埋㗎啦。咁最出翻嚟咧就係我哋超級大嘅呢個270度嘅呢個騎樓啦，佢個闊度咧差唔多去到2米半嘅嚇，2米半長度，呢度咧就差唔多有7米左右有啦。咁就2米半7米10基本嚟講計翻你就16個方啦，160尺，震爽咗一半積嘅。哇！喺呢度角度睇出去咧，都係睇出海景嘅話，咁 Hello 你好，喜嘉啲。Hello 大家好，我係喜嘉明。係啦，今日同阿明哥咧嚟到邊度咧？睇住我哋呢個右手邊嘅沙灘，唔係十里，係華潤小徑灣呢個沙灘位咯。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喺華潤小徑灣嘅3萬平方嘅商業街市啦吓。係啦。咁基本上咧喺呢度，我哋小徑灣咧多數都會嚟到我哋呢個市池嘅一個商業街市，因為呢度真係好豐富，好豐富。除咗梵高啲佢本身嘅商業之外咧，仲有小徑灣你嘅商業街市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大家行一行呢度周圍嘅環境又如何？本身呢度咧係好多人群係嚟呢度嘅。深圳啦、香港朋友們啦，仲有外國人士啦，仲有好多嘅其他省份啦，都係中意嚟到呢個華潤小徑灣呢度打卡嘅。呢度咧外籍人士即係咧我哋外國友人咧係非常之多嘅，因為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貝塞斯嘅呢個國際學校喺度啦。咁有好多外國嘅友人咧，佢就會居住喺度，咁咧係陪呢個子女讀書。咁到時送翻外國嘅情況咧，就一齊又翻去噶啦。咁其實咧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酒店加持咧，就係我哋講嘅正常講嘅艾美酒店啦。呢度咧就全部都有呢種叫做酒店嘅加持。呢度最平一晚嘅話，有陣時咧去到千零蚊啦。如果旺季嘅情況咧，去到2000幾，甚至乎係3000幾嘅。咁呢邊嘅周邊環境咧，亦都係非常之好，非常之靚嘅。咁今日點解同阿啲會過嚟咧？嗱，有一個一線無敵海景嘅2房單位咧，推介俾到大家嘅。因為好多人會選擇華潤，想知道華潤有冇呢啲筍盤。咁其實講真嘅，呢個單位咧真係筍啦，90萬樓下，89.8萬就可以搞掂噶啦。2房單位係一線無敵大海景嚟嘅吓。冇錯，咁落樓咧就係方便咗好多呢啲港人朋友或者外國嘅呢啲粉絲朋友，就係驚話如果我唔識揸高爾夫車，我步行是否得？呢度咧就可以滿足晒所有大家嘅呢啲日常所需。落樓咧你就可以坐翻京橋巴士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或者係羅湖口岸。落樓咧你就可以享受所有嘅配套，食嘢、買嘢、玩嘢，甚至係揼骨按摩做埋 facial 都係冇問題嘅，一站式全部都搞掂晒。咁呢邊咧就黃色嘅呢個樓宇咧，就係我哋講嘅愛美酒店，係啦。咁樓下呢啲商鋪咧，基本嚟講都係去得七七八八嘅，好多呢種不同樣嘅呢種味道啊！你想食湘菜啊、粵菜啊、潮汕菜啊，都係應有盡有嘅。而且呢條商業街非常之大啦。咁其實大家咧，如果中意食翻呢啲粵菜海鮮嘅情況咧，可以粵海雲。我哋粵海會嗰度咧，亦都有好多呢種蒸汽焗海鮮嘅呢啲食嘅嘢。咁除咗呢個商業街之外咧，仲有冇其他遊玩嘅地方咧？我哋左手邊咧就可以去到沙灘位啦。咁去沙灘去玩游水啊，或者係玩嗰啲水上運動啊，或者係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直行嗰度咧，就可以去到烏山頭嘅綠道啦。咁嗰度咧係朝早或者係晚上時候天氣好嘅時候咧，揸部我哋嘅唔係電車，應該係單車啊！踩單車，嗱呢啲單車係啦。咁慢慢喺沿海線呢度散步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騎行啦，各方面啦吓。係啦。咁仲有小徑灣本身呢個屋苑，點解咁多人關注咧，或者係咁多人喜歡咧？呢度周圍嘅都係屬於成個惠州市應該海域當中咧，佢係保持到非常之好嘅一個品質嚟嘅吓。冇錯。而且咧，佢管理方面係非常之嚴格嘅，所以好多人都係中意華潤小徑灣。高峰期時候呢度去買到2萬幾一方嘅前排一線大海景吓。咁喺呢度其實一年4季咧係咁好多人翻嚟住家嘅吓。係啦。所以呢度嘅交易市場咧都係一直以嚟咧咁旺嘅。二手交易市場係比較好啲。仲有咧，佢嘅價錢咧一
直到人哋冧價咧，佢都唔會冧得咁犀利，嗯因為咧佢品質喺呢度位置，加埋咧個物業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真係唔係一般嘅人咧，你可以入到你嘅單位度，即係咧你間屋度嘅小區，亦都係非常之難入，因為咧石 Q 會問得好多樣嘢，所以咧呢個安全啊、系統啊、康住係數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加埋咧佢入邊嘅內籠啊、保養啊，包括咧物管嘅呢種平時嘅維修啊，做翻呢個動作咧係非常之 OK 嘅。所以咧我哋因為經常我哋公司都買得好多呢個小景灣，所以咧今日咧都係過嚟影翻一套海景房俾到大家。咁其實咧我同阿啲之前都有影過呢種望遠景嘅，又可以望到一啲海嘅。咁呢啲單位其實都好平嘅，亦都有呢個30-40萬，亦都有啦。 30-40萬左右攞低兩房咧50幾萬都有睇遠景嘅單位。如果你唔追求海景嘅情況下咧，可以揀翻呢個中意華苑小景灣本身嘅呢個屋苑配套同埋品質咧，就可以揀翻睇遠景嘅。都有啲睇海景嘅單位，咁一線海景嘅大套間咧，價錢都係唔到40萬就可以攞低喎。咁如果大家想要呢啲華苑小景嘅灣嘅單位，都係 call 翻我哋嚇，我哋都會俾翻資料俾到大家。咁我哋今次嘅主題咧，先提翻兩房嘅單位，一線無敵嘅大海景，俾到大家位於呢個我哋6期呢個地塊啦。咁而家就上去俾大家睇睇。走。情人總想問情人，仍然不可變責任。如勤工獎，怎得到快感？是我為你早戀信任，成為熱心的貴人，不再值得一吻和你未曾。我今天知不應該，手機中認你是愛，纏在附近令你沒自由出愛。何時活該，逼迫你被深愛，一不滿意咪攞下來，怕不你要分開。如我知錯，可否懷念最初，再苦都快樂過，要告別懲罰我。阿啲話佢好凍，但係佢話好涼爽。嗱，首先咧，我哋上嚟望一下呢個單位之前咧，我哋睇下你如果你開咗門咧睇山景咧，就真係好正，而且咧係居高臨下呢種感覺。即係咧一人之上，萬人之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梵高的海啦，呢個位置啦。咁就係銀灘花園啦。咁其實咧講真嘅，呢個山海自在咧就係亦都係華潤嘅，但係咧開盤開得好貴，而家咧一套都未賣出。嗱，可以見到咧喺露台呢度咧，佢已經係全部裝修好噶啦，可以轉來俾大家睇睇啦。呢度已經係全部都係做得我諗已經做好啦，內籠裝修都做好啦，但係咧個開盤都去到差唔多係12000幾。當時咧應該係1年左右，1年前左右就係半年前左右啦，有開過盤，但係咧一套未曾賣過嘅，因為價錢真係好貴，而且咧看望唔到海景，又唔係一線海景嘅，好似而家呢個單位咧90萬樓下就可以買到，而且兩房直接一線無敵海景嘅，入嚟望一望華潤嘅呢個優質嘅呢個品質單位。OK， 咁呢個單位係88平方嘅兩房單位，超大露台，一線無敵大海景嚇。咁入嚟之後咧，都係華潤嘅交付標準啦，密碼、指紋、拍卡呢啲都係有齊晒㗎啦嚇。咁再轉過為呢個位置都係交付標準嚟嘅，成一排嘅鞋櫃係啦，一家人嘅基本上都可以擺得落㗎，上邊嘅櫃體都係做好咗㗎啦。哇！呢個風真係亦都非常之好啦。講話涼爽咧，其實我哋有啲凍嘅。係講啊，撐住嘛，而家係嘛？撐緊啊，東南向。但係咧，你一開個門咧，一定係超級無敵扯風嘅。嗱，入嚟首先第一間房，嗱有一間房入嚟呢後咧，呢度咧到時大家俾個好好嘅一個意見俾大家，一定要做翻個定制嘅衣櫃喺呢個位，因為咧呢個粒位實在係非常之大嘅。咁業主咧係做咗個碌架床啦。咁其實如果咧你呢間屋咧想冇咁多人住嘅情況下，可能真係兩公婆、阿哥阿嫂啊，或者係多一個仔啊，即係咧一家3口啦。咁其實咧做翻個床咧亦都夠，不過咧唔防止個仔有女朋友啦，又或者係女
個女嘅男朋友如果過嚟住嘅情況咧，嗱碌架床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喎。咁如果你想做翻個1.8米或者1.5米床，亦都係冇問題嘅。最緊要咩啊？係呢個 view。呢個窗望住最前排嘅海景。呢個位置咧，佢雖然話係有一個天井嘅感覺啦，但係啱啱好喺前排嗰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海景。呢度係冇遮擋㗎啦，而且我覺得層高都係高少少嘅呢個高度。你話佢嘅我哋嘅呢個樓層啊？呢個層高，呢個單層嘅層高。唔係內籠嘅層高係咪？係內籠嘅層高啊！呢個係超高層嚟㗎嚇，呢個係算係都喺佢唔係頂樓啦，但係咧佢都屬於真係居高臨下嘅。你知道啦，你見到呢個梵高的佢34樓總層高，呢度已經高咗咁多啦，一定係40幾啦，係咪先？係。咁再過到嚟呢個擺咗一個雪櫃3段式嘅雪櫃啦，擺喺呢個位置嘅。咁拜拜。拜拜。好，睇翻個廁所先。呢個廁所咧，佢都係做咗更新翻嚟嘅嚇。我哋先打開嚟望一望呢個淋浴區。喺呢個淋浴區咧，首先佢牆身咧啲磚啊，都係保養都係非常之唔錯，經咗幾年嘅時候嘅呢個都係一樣咁新淨嚇。咁非常之闊綽嘅一個淋浴區嚇，佢係長又闊嘅一個狀態啦嚇。左手邊咧就係差唔多去到咗1.1米左右嘅洗手台面啦，咁都係呢啲長櫃啊，好似有少少似酒店嘅形式嚟嘅，但係咧佢就呢啲質素係非常之 OK 嘅喎，而且有單獨嘅廚房。呢個我啱先想俾人哋結估，我以為呢個門咩嚟嘅，我想問你係咪房嚟嘅？你又話係廚房，係啦，冇錯，你見到嘅就係我哋一個獨立嘅一個有門開關嘅一個廚房啦。咁其實呢個咧就算係一個 U 字形嘅，七字形咁樣計啦。因為呢度咧其實咧啱先嗰個雪櫃位咧，其實可以擠翻呢個位置嘅，因為咧呢個位置咧係啱好預留咗一個雪櫃位嘅一個位置嚟㗎啦。咁基本嚟講，原業主咧都 keep 得非常之好啦。可能有一啲油漬喺度嘅，其實咧清一下、搞掂一下、抹一下，威猛先生一清就 OK 㗎。咁最緊要係咩咧？華潤之前交付嘅呢啲全部都係專上床，所以有一啲污漬、油漬，其實都唔係好十分之直接咧，可以到時買翻呢啲去油漬嘅全部抹下就 OK 嘅，因為咧牆身瓷磚上身嘅情況咧，會更加方便去打掃清潔一個衞生嚟㗎嚇。咁其實咧呢啲咧全部都係之前原發展商交標嚟嘅，咁基本嚟講清潔一下就 OK 㗎。最緊要係呢個真係好獨立嘅一個門鎖，獨立嘅一個廚房，即係咧哪怕你真係湊得好大油煙嘅情況下，佢都唔會出翻呢間廳嘅呢個位置個味道啦嚇。係啦，哇！呢個係麻雀台係嘛？2合1嘅，食飯都可以用啦，麻雀台亦都可以用啦。開台。我有個業主咧，就係買翻呢種2合1嘅啦，即係閒時嗰陣時咧，你佢或者要食飯嗰陣時，喂攞翻個台過嚟放落去就可以食飯噶啦。其實都方便嘅，都 OK 嘅。咁呢啲即係我哋講翻2合1啦，咁就睇翻大家去點去選擇。因為如果你覺得唔啱嘅情況咧，不過我覺得都唔使訂，都好啱噶啦。係啦。但係咧，我入到屋咧嗰陣時咧，我見到牆身咧係有一啲甩皮㗎嚇，甩皮嘅啫，好正常。好似呢啲係啦，可能黐啲嘢上去啦，就甩咗啦。好似上高呢啲係簡單，全部統一油過漆面啦。係咯，修復一下、維修一下就 OK 噶啦。其實問題不是很大。咁上高咧都係有啲係好似原發展商交標嘅呢啲，基本嚟講，係要執一執佢嗰啲有少少爆咗呢啲地方。佢後可能撲起身，即係有啲撲起身嗰啲，其實呢啲都唔係十分之大問題。咁咧梳化咧包埋呢個電視台、茶几呢啲，全部都係贈送噶啦。咁呢邊咧開間咧去到差唔多係3.2米左右嘅間隔，咁係見到佢係擠咗一個55寸嘅呢個電視機啦。咁窗簾全部都係有埋噶啦。咁最出翻嚟咧就係我哋超級大嘅呢個270度嘅呢個騎樓啦。哇！真係轉角嘅喎呢個露台。係啊，最緊要我之前咧經常去影翻呢個維港半島咧，一直我哋都會維港灣又好，維港半島都好，都會一直話小徑灣喺呢個位置。咁今日咧我哋又講翻對面呢度啦。對面呢度咧就係維港灣同埋維港半島啦。最過去咧呢個咧就係跨海大橋，入翻去咧我哋見到正面望到咧就係我哋嘅星河山海半島。最望到去嗰邊咧，就係我哋嘅九明與海，全部都係呢一紮嘅，所以呢一邊嘅呢個景觀面咧，會更加嘅開揚，更加嘅闊，更加嘅靚，而且朝向無敵勁啊！
東南朝陽，你既可以望到日出，而且咧到中午12點之後咧，太陽咧已經係向你呢邊行落去，即係咧唔會正晒到太陽。哇，正啊！我哋呢度咧落去就係沙灘位置啦，咁呢度就攔住咗，因為佢嗰邊咧就係屬於碧桂園嘅嗰個鳳凰酒店嗰個沙灘位置啦。冇錯，鳳凰酒店就喺隔離嗰度啦。咁、嗯望出去咧真係好近好近啦。咁我哋主有沙灘都係去到小野徑灣嘅商業街嗰度咧，做更多嘅元素俾到我哋去樓下嗰度玩一玩嘅啦嚇。咁阿典，我想問下咧，呢度咧我哋其實咧可唔可以去到一期嗰度噶？其實一期你話呢度封住咗，嗯但係咧我見到嗱有個單車仔咧已經喺呢度出咗去嘅，可以啊，係可以出去嘅嗬。係所以咧，大家如果你想喺一期游水嘅情況下咧，步行呢度落去咧，行翻呢個側門喺呢個位置嚇，呢個側門咧出去呢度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一期嘅沙灘。咁下邊一期呢度咧就全部都係別墅㗎啦，隔離呢一座咧就係我哋嘅成日講嘅碧桂園最初嘅一個鳳凰酒店嚟㗎嚇。咁呢邊咧就係呢橛沙灘，但係咧呢邊嘅沙灘咧就係我哋嘅華潤小徑灣嘅。咁平時講真心話，呢啲星期六、星期日咧，如果人流多嘅情況下咧，我哋講真嘅，坐喺呢個露台咧，睇翻免費嘅煙花。呢度咧經常咧會有人放煙花，尤其是咧馬上嚟跨年啦，應該仲有2個月左右。呢度一定係一個煙花 show 嚟嘅，非常之靚嘅。因為咧，我哋舊年咧跨年嗰陣時咧，成條海邊線1期嘅，甚至乎係5期嗰條海邊線咧，就全部都放埋煙花，所以非常之震撼。而且咧，我哋喺40幾樓，一定咧唔會有煙飄上嚟，又或者係嗰個煙花咧彈上嚟，因為咧基本嚟講打唔到咁高，中嘅話都係中30零樓27、28咁上下嘅，差唔多㗎嚇。除非嗰粒煙花超級無敵大、超級無敵高，飆上到去，嘣咁都好靚仔嘅。其實嗱，咁呢個露台咧係十分之大㗎嚇。首先我哋睇下先，佢個闊度咧差唔多去到2米半嘅嚇，2米半長度，呢度咧就差唔多有7米左右有啦。咁就2米半7米10基本嚟講計翻你就16個方啦，160尺，震送咗一半積嘅。咁我見到咧業主咧係將呢個之前買翻呢個餐台咧就擠喺呢個位置嘅。咁其實咧咁樣睇翻起身咧可能會比較阻第二節啊，阻地逼咗啲係嘛？即係咧行過嚟冇咁順暢。係。咁咧如果你真係將呢啱先講到麻雀台咧，你可以移翻個位置，可以將麻雀台移喺呢個位置。喺出邊打麻雀係嘛？係啦，邊摸麻雀邊睇海景。都得嘅。咁將呢個餐台咧直接擠翻入去就 O K 噶。咁其實咧呢個 view 咧其實講真心話嘅，就用呢個價錢嚟買，因為咧講真嘅嚇，之前咧華潤呢個原業主咧係已經係將200萬已經買入嚟㗎啦。已經係蝕咗一半有多㗎啦，可能蝕咗60%咁上下㗎啦。咁其實咧，大家都覺得，哎呀，之前啲樓市係咁㗎啦，冇辦法㗎啦。而家業主仲有冇得劈價？咁其實咧，之前我有影過呢個單位嘅，我哋係90幾萬嘅。咁今日點解會追過嚟咧？業主咧講句真心話係想誠心買嘅，佢都係想話蝕就蝕㗎啦，已經認㗎啦。咁就叫我哋過嚟再影多一次，俾到大家睇。咁就睇下大家有冇呢個即係咩講啊？呢個誠意要買，即係你有冇信心去買咧？即係咁樣講。咁其實咧，大家會覺得而家一線海景呢啲樓咧，都會話劈價好劈得好犀利，但係其實唔係嘅。你要睇邊個樓盤、邊個屋苑。咁其實我哋似維港灣嗰邊啦，一線無敵海景嗰啲3房嘅話，其實都而家賣緊嘅都要90幾，甚至乎係100萬以上嘅。咁其實咧，維港半島咧近排咧係降咗價嘅。咁尤其是呢啲143方㗎啦，同埋193方嘅呢啲戶型嘅話，其實而家降到落嚟係去到差唔多係9000幾左右嘅。咁有啲靚單位咧都要去到萬幾蚊。咁最平嘅你嗰啲特價單位咧，即係咧推出嚟嗰啲就8000幾蚊一平方嘅。咁如果咧大家睇唔啱呢度嘅情況咧，不妨咧可以去維港半島做翻個細細嘅對比。好似如果你中意大積啲嘅，可能4房比較啱啲嘅情況下咧，嗰邊嘅維港半島其實真係可以望一望。我哋都會將嗰條 link 咧掟喺呢個呢個頻道評論區入邊，所以大家可以睇翻維港半島嘅呢啲而家目前最新嘅一個樓價資訊啊，都 OK 嘅。咁其實咧呢個景咧維港半島一定係冇呢啲景嘅，就算有佢都係非常之貴嘅。咁我哋記得咧維港半島我哋都係影過一個2手嘅單位啦，115平方嘅，咁佢嘅叫價咧都去到差唔多成1球嘅，所以咧大家可以做翻個對比。但係呢個單位咧其實咧均落嚟嘅價錢咧大約咧就係1萬1平方嘅啫，咁就睇翻大家覺得值唔值噶啦。但係咧喺我哋
對於華潤呢個品牌嚟講嘅情況咧，算係值嘅。追求係品質嘅嚇，咁而且呢度嘅一線海景，華潤小景灣本身一線海景價錢咧都係你話佢好平冇，但係咧原本身買翻嚟價錢都係貴嘅，佢一線海景都係呢個銀碼嚇，呢個價錢都係企得比較堅挺啲嘅，所以好難得。反正呢個單位咧係比市場價面會平少少咯。咁我哋再行去主卧睇下房間。平好多，呢個單位其實有啲一線海景華潤嘅都會差唔多去到1球啊，甚至100幾萬咁樣。咁啊呢啲我哋呢個先90萬樓下㗎咋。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咁主人房係見到佢係擺咗個2米床，哇！呢個床都舒服。哇！喺呢度角度睇出去咧，都係睇咗海景嘅話，咁佢主人房咧望住朝早嘅太陽。係啦，你朝頭早咧，你起身，你個床頭咧起身咧，你睜開個雙眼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日出，之後咧可以望晒我哋成個山景，再望翻海灣大橋啦，好靚，而且你咁樣望落去咧，唔會好齋嘅嗰種感覺。你喺我呢個位置，阿 D， 你睇下呢度床望上去咧，係咪真係？所以唔係話全部都係海景，你好似晚上嗰陣時咧望出去咧，全部都係燈光閃閃嘅呢種感覺，都唔會話好齋嘅。但係咧，你真真正正想望嗰個無情大海嘅情況下咧，可以將個床頭調翻轉，調翻過嚟。呢度睇海，呢度喺就係睇咗盡啦。係啊，睇盡即係咧睇個海會更加開闊啲，但係咧可能未必床頭咁樣啱啊嘛。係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嘅啫。見仁見智，睇翻大家。但係咧，你喺我哋嘅廳呢度睇都睇得好靚啦，係咪先？係啦。咁業主咧係冇做翻個定制櫃嘅，呢個係移動嘅。嗱，好似啱先講到喺呢個廳。直情望晒啦！今日天氣麻麻地，但係咧呢個景真係坐喺呢個梳化上面咧望出去咧，哇！簡直超級無敵大海景，一變無際。正啊！正咧，好靚，真係可以大家真係值得大家過嚟實地過嚟望一望嘅。咁其實阿明都係講翻。如果咧你想揀翻呢個靚質盤嘅小景灣呢個樓宇嘅情況咧，其實呢啲單位真係值得大家過嚟望完之後，你可以再話睇翻我講嘅嗰個維港半島6期嘅最新期嘅碧桂園嗰度。咁有人講哇，而家啲樓市咁樣嘅情況，碧桂園有冇問題㗎？咁其實咧唔緊要，佢而家賣緊現樓，我哋揀翻現樓嘅就 OK 啦，唔好揀翻樓花啦。咁揀翻現樓嘅話就。對於我哋嚟講咧就穩陣好多啦。咁如實真係唔掂嘅情況下咧，你可以揀翻啲二手嘅呢啲筍盤，其實都係有嘅。嗱，維港半島啦、維港灣啦，全部都有。好似我哋呢一橛，好似小景灣啦、梵高的海啦、1期啦、2期啦、3期啦，去到5期啦、6期啦，呢啲二手筍盤嘅話，我哋起家咧啲房源係非常非常之多嘅，所以咧可以慢慢了解，亦都可以做翻個對比。咁如果你係想話，揀翻啲平嘅，其實我哋都有好多。想要咁貴嘅銀碼咧，或者想要個海景咧，都係有㗎嚇。華潤小景灣因為都係有細啲嘅單位，一房嘅40幾、50幾平方嗰啲前排一線海景，咁嗰個銀碼總價咧就會平少少啦。咁我記得之前都有拍過，唔到40萬39萬幾左右嘅前排嘅海景啦，或者係佢喺客廳咧嗰度咧都有可以睇到海景嘅單位嚇。咁基本上咧，如果追求喺房間呢度睇海，或者係出露台海，中間唔會好似我哋今次唔想咁貴嘅嚇，唔想超過呢個80-90萬嘅，想要40-50萬買到一個單位啊，都係有齊晒嚇。咁因為好多我哋之前成交都好多啲大套間啦，因為佢中意華潤小景灣本身嘅商業配套同埋周圍呢個環境嚇，住喺呢度咧生活咧就係非常之豐富，冇咁齋啦嚇。係啦，咁就會揀翻呢個華潤小景灣，或者係選擇梵高啲海都 OK。咁梵高啲係2房單位咧，好似呢啲都有唔到40萬左右2房嚇，只不過唔係呢個海景係一定冇噶啦。嗱海係啦，嗱海或者係睇到遠處嘅比較開揚嘅景。因為咧，我上次我記得係前兩三日啦，我有個客咧就過嚟話佢想就單房夠噶啦。經常間中1個禮拜翻嚟2次。咁佢就揀咗個梵高的海嗱，10幾萬嘅呢啲樓，而且質素真係非常之 OK 嘅。咁又開揚啦，個間房性價比較高啦，因為咧業主買翻入嚟都係呢啲40-50萬嘅，過嚟睇第一次之後咧就博取咗噶啦，即係睇啱你自己去揀完之後咧，覺得呢間都係比較啱啲嘅，咁就買翻嗰度啦。今日咧嗱講翻又講啦，我一直以為咧喺呢啲大騎樓
只要雙月灣有嘅，嗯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咧華倫小徑灣俾我驚喜咧就係270度咧，就類似我之前影咗雙月灣嘅嗰個個紅海金岸嘅二期嘅呢個180度轉角嘅呢個位置，亦都係非常之靚嘅。但係咧佢嗰邊路程就遠咗好多，但係咧今日咧呢個啱好呢個筆直已經係啱好對比咗呢個紅海金岸嘅二期，我覺得係非常之靚仔嘅，所以咧推介大家過嚟實地望一望。咁如果咧大家係想更加了解大概嘅你呢邊嘅情況下咧，你可以先添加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我哋屏幕上面有2個二維碼啦。你想睇下揀翻咩房，咁你就將你嘅需求話俾我哋2個人知，咁我哋2個人咧會將你嘅所有嘅需求咧全部幫你匹配好，咁啊少行冤枉路，直接咧揀翻你自己至中意嘅呢啲單位啦。OK， 咁呢一集咧就同阿 D 介紹到呢度啦。咁如果你覺得我哋呢片介紹得對你有幫助嘅情況下，麻煩俾個 like。OK， 呢一集到呢度，下一期再見，拜拜。